各位弟兄姊妹，新年快樂！好開心咧，喺新年嘅日子裏邊咧，拍咗一集特別嘅 Gentle 喎。當然，我哋喺呢個 Deep and Wide 2026裏邊咧，同大家拜個年先，祝福大家喺新嘅一年深深牧養，廣傳福音。咁開心嘅日子咧，我哋就邀請咗幾個嘉賓一齊咧，去到分享咧關於過年嘅時候嘅。咁有 Jason 希嘉佢哋兩夫妻啦，有 Ripple 啦，同埋咧亨亨嘅。咁點解咧我揀佢哋咧嚟到呢一集嘅 Gentle 咧？因為我覺得咧佢哋都好特別㗎，佢哋咧就係好喜慶嘅人嚟嘅，好中意同屋企人一齊啦，並且咧好中意過呢啲喜慶嘅日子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今日一齊分享下咧，大家咧點樣去到過年，甚至乎咧我哋 Gentle 過年咧有啲咩特別嘅。我想問下大家係咪每年咧都好期待呢個日子㗎？係啊，係。以前鬥利是鬥得好開心，而家派利是都好開心。如果有個仔都可以鬥利是嘅。係，個女可以鬥利是，同埋可以佈置屋企。我今年就係第一年派利是啦，同埋就排到啲 schedule 好密啊！今年即係初一啊、初二啊、初三、初四啊，就係同埋兩邊嘅親戚啊，超多連拜，所以都好期待嘅。雖然要派唔係收。係啊，咁我哋好多人咧，我哋都好期待過年，但係我知道咧，有啲嘅年青人咧，每次咧過年就有少少緊張啦，有少少壓力啦，因為咧可能好多時候咧會面對親戚嘅靈魂拷問。咁今集咧，我又問下咁多位嘉賓啦，面對呢啲即係親戚嘅關心啦、關注嘅時候啦，你哋會點樣去到回應？甚至咧，我知道你哋好犀利㗎，唔單止回應到，仲可以咧反擊到咧去到關心你哋嘅親戚嘅。所以咧，而家同大家玩個遊戲先啦，就係咧，我而家有幾個咧靈魂拷問，咁睇下大家有冇經歷過啦。嚟啊啲親戚嚟㗎。點樣回應啦？飆到我姑媽行過嚟。係啦，嗱，咁我哋咧，首先第一條就係啦，如果咧你今年咧係 DSE 生，我知道今年 DSE 咧4月就考㗎啦 ，OK？係啊。2月咧見到親戚，其實佢就話今年考 DSE 咯噃嚇，阿欣仔咁樣啦，好有 feel 啊，好有 feel。你諗住擲幾多粒星啊？幾多星啊？嗱，我覺得呢啲咧最好都係揾啲答咗好似冇答 answerable answer 就話我想就梗係攞最多嘅星星啦，有幾多攞幾多。不過到時攞到幾多就要睇下考出嚟先知啦。哇，都好犀利喎！想就梗係攞盡佢啦。咁就分波出嚟。呢題我係答過嘅，即係以前係啊，呢題咧就係即係話是有個親戚問我啦，跟住就其實啊我都冇乜信心㗎，不過咧靠上那加給我力量的凡事都能係啊，你又咁對佢？我就唔可以咁樣答咯，我通常會好冇信心，盡量攞咯，但係我就會反攻佢咯。咁你個仔咧？阿表哥咧考佢考會考喎，就會問下呢啲咁樣咯。好啊，咁啊第二條咯喎，第二條咧常常都會問嘅就係當你單身嘅時候啦，咁我就問幾時帶女朋友翻嚟啊？幾時帶男朋友翻嚟啊？大家有冇遇過呢啲嘅提問，或者你會點答咧？都會有嘅，絕對有嘅。咁就係問翻佢，咁有咩人介紹啊？推翻個波出去。但係如果真係介紹俾你，你會唔會？即係話嗰邊有個阿陳仔咁樣。因為佢喺內地，所以我到時都已經喺香港已經走咗。打走咗佢就算啦咁樣，碌咗過去。我以前我婆都會咁樣問我嘅，然之後咧我就話婆婆你幫我祈禱咯，快啲出現咯，好有智慧。係啊。咁咧，你有冇話未結婚啊？或有冇問幾時結婚啊？其實我通常都會尷尬咁樣咯，我真係唔知點答咁嗰啲啊嘛。咁同埋我心底面諗話，我都想帶女朋友嚟啊！你唔使問我，有一定帶俾你睇。咁但係如果好 close 嗰啲姑姐，我就話多謝你關心我啊！喂，有一定帶俾你，同你飲茶啦，係咪？咁佢就佢就會好開心咁樣。我都覺得其實有時候咧問呢啲問題咧，我哋可能會有少少尷尬啦，但係背後咧其實都係一份關心嚟嘅。係啊，即係佢哋好關心人結咗婚未啊？依家仲咪生咗仔未啊？咁嗰啲咧。好啊，咁咧最後一條啊就係咧可能咧你已經又擲咗星啦，跟住之後又有女朋友，咁就會問你啦，咦返緊咩工啊？幾時可以買層樓俾阿爸阿媽住啊？呢個真係我真係覺得我一如既，即係我覺得我應該去 Ripple 學習，因為佢個答得好有智慧。但係我呢啲咧通常都係咁樣，我儲夠錢我就買㗎啦，即係嗰啲你答咗好似完全冇答咁樣，係啊，咁就睇下幾時儲夠錢咁咪買咯。係，我呢個冇答過，我真係佢即刻諗緊有咩經文可以回答，有冇面拎到嗰啲？再唔係就同佢講，咁你祝福多啲我哋啦。係啊，要封大封啲利是俾我。咁我哋係
佢講靠你啦，今次買唔買到榴蓮鋪？睇下你封幾睇你多個利是係咪雙封定4封咁樣？將個波交俾佢話，我好需要你啊，姑姐咁樣。係啊，祝福下，祝福下。係啊，冇錯唔該晒，唔該晒。冇錯，我覺得呢個遊戲咧都係俾下啲 tips 大家啦。其實咧，我哋每一年都會面對我哋嘅親戚啦，面對我哋嘅家人啦，可能咧都有呢啲問題，但係唔緊要㗎。我哋咧正面積極去到回應咧，同埋最緊要唔好放喺心裏邊，唔好咧自卑作祟啦。喺咧家人面前咧都可以好開心啊，去到做下自己啊咁樣咯。咁咧我自己又分享下，我覺得咧係咧每年嘅拜年裏邊咧，我都覺得都係呢個生命嘅成長嚟嘅。即係譬如我記得咧嗰陣時啱啱信耶穌啦，咁咧就喺教會裏邊就好熱情啦，傳福音啊，好開心咁啦。咁唔知點解咧，一翻到去親戚嘅飯局，我唔知你哋會唔會親戚嘅飯局咧，就會開始咧唔係好咁講嘢啦，跟住又變翻嗰個好蛇龜，因為咧其實我兩邊親戚咧我都係最細，即係唔係最細，尾二細嘅孫嚟嘅，咁所以就會表哥講嘢啦，舅母講嘢啦，個人咁我就會咧自己喺度睇電視啦，喺度咧冇乜嘢講咁啦。咁但係咧慢慢我又發現喎，咁點解咧我喺教會同喺親戚面前係兩個樣嘅咧？咁我就咧開始咧每年拜年咧就係一個嘅時機，就嘗試下去關心下表姐啊、表妹啊，甚至多謝下多謝你包水餃啊，你點啊，身體點啊各樣嘢。咁我又覺得咧有幾開心嘅喎，即係咁樣做到自己，同埋就會發現，我好記得有一年咧，我又係咁樣親戚聚會嘅時候，跟住突然間我表姐同我講：阿君啊，我覺得你咧大個女咗啊，你而家咧真係唔同咗啊咁樣。咁我覺得對我嚟講咧都係一個學習點樣去喺屋企人裏邊去整合啊。你哋有冇啲咁樣嘅經歷咧？你覺得？我覺得可以係先由投入去開始咯，係即係你唔好好冇錯抽離咁樣，即係覺得唔關我事啊，拜年就係悶啊之類嗰啲，即係可能你同佢哋傾偈啊，去玩啊，咁開始做一個開始，跟住咁樣去接觸佢哋啦，咁慢慢會唔同。同埋例如咧，就善用唔同時間，我就試過嚟成班親戚喺度玩嘅時候咧，跟住我就唔係偷偷嘅，因為真係得翻我同阿婆坐啊嘛，咁我就向佢傳福音咯。咁嗰陣時都唔係好識嘅，仲喺度講緊啲咩你要唔要將耶穌接入你心入面啊咁樣嗰啲，咁都未係好認識啦。但係因為我覺得既然落單咗嘛，又冇嘢做，不如試下傾下。同埋嗰陣時婆婆身體又有需要，咁又可以為佢祈禱，同埋向佢傳福音咁樣咯。咁就喺冇家人見證之下，我自己同耶穌就見證住婆婆信主咁樣咯。咁咧就有即係將耶穌接入心入面啦。我就問佢喺邊度，跟住佢就喺心度咁樣。哎呀，好傻啊！所以我就把握啲時間咯。我覺得咧，老人家係好需要或者好中意呢一種從孫而嚟嘅關心，即係可能你哪怕者問你上次話隻腳唔舒服，你今次點啊？你近排身體點？其實佢哋係好願意講，好願意分享。係啊，因為我最近都有一個經歷，就係呢2年我都發覺自己係多咗好想靠近多啲屋企人啦，特別係即係我婆婆啊、公公啊、姨媽姑姐啊嗰啲，即係會好想關心佢哋而家嘅狀況係點樣啊，好想問下佢哋其實有啲咩需要啊，因為真係其實成日聽教會好多嘅見證講話即係為屋企人祈禱啊，即係讓佢哋經歷點樣信仰呢個威力啊。咁其實我以前都唔知點樣嘅，但係我頭先聽你講嘅時候，我都好有感覺，諗翻起其實就係有陣時可能一句關心問候咧，其實佢哋已經好有感覺，就會將佢所有嘢都同我講晒，咁甚至乎就係最近係帶咗婆婆同埋公公係洗禮灑水禮，咁所以其實係講緊只係我同我家姐幫佢哋做嘅啫，講緊係，但係其實已經係經歷咗一個好大嘅神蹟咯。你係佢哋唔舒服嘅時候，係啦，特別係公公過身之前咁，家姐就講咗次為佢洗禮啦。咁我哋係覺得好感恩，甚至乎係婆婆佢同我哋講話佢眼睛唔舒服，跟住我哋嗰一日為佢洗禮完之後，第2日佢就主動同我講：我今日為咗隻眼祈禱啦。係啊，咁我覺得係感謝神，即係我覺得好滿足、好冇遺憾嘅感覺，同埋我真係好 feel 到原來我只要關心我嘅屋企人，其實佢哋就可以咁樣去經歷神咯。其實我覺得咧，即係我哋做利未人啦，有神學生啦，即係咧係要好懂得去把握時機嘅，將呢一份愛咧咁去送俾我哋屋企人。咁咧，我之前咧就有個經歷嘅，咁我其實咧我同阿 Tim 咧就兩個都係利未人啦，咁樣，咁但係咧我哋喺家族面前要傳福音咧，我哋係好驚嘅，即係由細到大都好驚。但係咧就覺得喂唔得啦，我哋兩個都係傳道人咁樣啦，咁我哋可以把握啲咩時間嚟去讓我哋嘅屋企人都可以係參與喺其中，要聽到呢個福音咧咁就係話説咧，我個女就係擺8日宴，咁啊大家咧嗰啲小朋友擺8日宴
年咧，咁就會喺酒樓啊或者book party 係啊 room 啊咁樣。咁我就喺教會裏面咧 book 個獅子鴨，然之後咧我就請咗啲門徒過嚟咧，喂你幫我哋手，我哋一齊撞下膽，等我哋咧可以招呼我哋啲屋企人咁樣。咁嗰日咧其實咧我哋兩邊嘅屋企人啦，甚至我哋以前啲左鄰右里啦，都嚟到我哋嘅當中。咁跟住我同阿添咧就站起嚟咧就講見證啦咁樣。咁雖然咧嗰日咧其實即係我哋有呼召嘅，即係第一次呼召啦，冇人信主嘅，即係第一次都好啦咁樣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咧我哋好似站對位置咗。係啊，嗰年啱，其實應該係大概1-2年前度啫嘛。就我嘅屋企人咧，就慢慢嘅就一個一個信主咁樣咯。係啊，咁同埋即係阿添嘅屋企都有啲嘅變化。咁所以我覺得咧係即係我哋真係要擁抱我哋嘅身份，隨時隨地咧我哋就作見證嘅。係啊，我覺得咧從以前好似我講啦，我會比較緊張嘅，去呢一啲飯局啊，唔係好知仲埋好長啊，跟住之後又講好多嘢啊，都係或者都係啲姨媽姑姐過嚟。但係到呢幾年咧，其實喺我屋企裏邊咧，因為我嫲嫲過咗身之後咧。咁我哋有一段時間冇親戚一齊食飯，咁但係呢幾年咧，我就主動喺個家族群組話：大家要唔要嚟我屋企嗰度團拜啊？咁樣，咁就即係為屋企人煮一餐飯，咁就讓大家有更多 connect 嘅時間。咁我都覺得其實係好開心、好滿足嘅。咁同埋我今年好特別喎，我今年嘅利是封咧，我自己咧買咗個利是封係紅色啦，冇嘢嘅。然後咧我就買咗一堆貼紙，嗰啲貼紙係經文嚟嘅。咁我就用個貼紙貼落個利是封嗰度咧，咁我就去封利是啦。咁我今年我就好期待咧，每一個人收到我利是嘅，佢有一個獨特神俾佢嘅説話。咁我覺得咧呢個又係神俾我一個好智慧咯，一個傳福音咯，因為佢我就可以有一個話題去到同佢講咁樣。咁所以我好期待。抽到唔明又會問你，你又可以係啊，真係好好嚟話多咪就係跟住唔同嘅人，跟住抽到邊張就係。同埋利是封係一定即係一定會收啦，同埋起碼有2封或者咁樣就有2對經文，總有句啱佢啦啩。所以咧，各位嘅 gentle 啦，弟兄姊妹啦，我覺得咧每一年新年咧，其實係咧係神預備俾我哋咧同家人相聚嘅日子，我哋可以多啲表達我哋對佢哋嘅愛啦，去關心佢哋啦。其實一個問候、一個關心，甚至咧你送一份嘅禮物係你精心預備嘅咧，已經咧可以將神嘅愛咧帶俾你嘅屋企人。並且咧，我鼓勵大家，可能咧你拜年之前，你咧就為你嘅家族咧去到祈禱，你同神講神啊，你俾我咧有機會可以傳福音啦，可以去關心我身邊嘅家人。我相信咧呢一個深廣2026咧喺你同埋你屋企裏邊咧會經歷神更深更廣嘅愛。祝福大家新年快樂！新年快樂！